嘿，大家好啊！又到呢個唔係佛教徒嘅時間，咁啊，當然啦，今日有小弟宇峰喺度啦，咁亦都有我哋嘅常駐嘉賓啦，Jackie 喺度啦。Hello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咁今日想講咩咧？就係佛教嘅老屈事件啊，即係其實一啲可能錯誤咁將我哋啲佛教嘅一啲人物啊，或者係即係強姦咗我哋啲佛教嘅人物啦，錄咗一啲唔關佛教嘅事啦，或者係對我哋一啲誤解啦，咁所以就叫做老屈事件咁樣。想講一講，咁其實點解會有咁嘅問題發生咧？其實都係講翻即係可能佛教嗰個傳承嘅時期嗰陣時咧，有問題咧就係即係佛陀即係入滅之後咧，再經過一段時間咧，咁有啲長老就即係覺得佛教太深啊，即係可能傳俾普通嘅市民啊或者一般嘅大眾咧難以接受，咁所以就有所謂嘅阿毗達磨嘅方法。咩叫阿毗達磨咧？其實就係一啲長老啦去提出緊。同一個道理，可能會講一啲唔同嘅故事啊、譬喻啊出嚟啊咁樣，再從而揀一個最容易俾普通人明白嘅故事，跟住再流傳落去，或者最容易理解幾個講解嘅方法，跟住流傳落去。呢一個分析嘅方法或者就叫做阿毗達磨啦。咁亦就係因為佛教經過呢一個阿毗達磨嘅一個方法嘅一個洗禮啦，咁所以令到好多嘅佛教一啲道理咧，一啲經典咧係流失咗嘅。咁啊，亦都梗係咁樣啦，咁令到有啲冇流失到嘅，大家又覺得好深唔明，流傳得好勁嘅，咁大家又覺得可能好多嘅神話啊，或者一啲故事咁，令到即係有啲意思咧，就即係誤解咗啦咁樣。咁啊，但係話唔好似講到啲老屈好嚴重喎，咁唔係嘅，其實有樣嘢真係老屈得好嚴重，即係我要嚴正去講一講，就係而家好多嗰啲咩乜院啊、乜國啊，嗰啲咩私人骨灰安置嗰啲地方咧，嗰啲就真係老屈咗我哋。搞咗好多可能有觀音菩薩啊、阿彌陀佛嗰啲像啊，或者可能講到自己乜講咩院，好似好有佛教色彩咁咧，但係其實全部都唔係嘅，全部都係一啲私人嘅，即係一啲以牟利為即係個最終嘅目的而開嘅一啲私人嘅骨灰，即係啲呃錢嘅嘢，我覺得係即係撳住搶咁樣。咁其實我哋佛教本身係即係唔會講呢樣嘢，我哋講係一個方便。咁所以香港其實即係得一所係佛教嘅一個。骨灰安置嘅地方嘅啫，一個佛教嘅墳場嘅啫，咁啊都唔係為咗牟利嘅，都係呢個即係方便大家啊，希望大家即係擔心可能死後冇地方安置啊，咁都可以喺地方咁樣，咁即都唔係牟利嘅，咁同嗰啲乜院乜國咧係絕對完全係兩回事嚟，咁嗰啲真係直接係強姦咗我哋佛教，我覺得。咁啊，除咗呢啲啦，咁有咩老屈事件咧？咁我都諗咗幾條題㗎啦。咁其實呢個題目咧，我其實諗咗好耐㗎啦。其實諗住咧就係即係當我哋題材荒啦，諗唔到有題材嘅時候啦，或者可能得我自己一個啊，即係啲嘉賓又唔得閒啊咁樣，即係有時我係攝時間攝用嘅啫。因為可能我無論喺我嘅幫佢寫嘅文章啦，或者可能我喺明國雜誌裏面所寫嘅嘢咧，其實都有講到類似好多一啲誤解嘅。咁所以呢個題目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準備嘅時間係最短嘅。我都頭先都係花咗可能10零20分鐘啊，咁樣就即係諗好點樣講啊咁樣。咁啊，開始啦，講下呢個題目啦，咁樣。咁第一講咧就係想講就係我哋佛教係咪真係好崇拜偶像咧？好似滿天神佛喎，好似好多念啲乜菩薩啊、乜像啊咁樣。咁啊，即係其實你覺得點啊？你覺得我哋佛教係咪真係好似好人講好迷信？我諗喺某一個即係喺大眾啦，即係唔係專業信徒啦，即係喺大眾嚟睇咧。唔單止佛教，我諗好多宗教都係可以叫做偶像崇拜。其實因為我哋中國人啦，始終即係我哋都係即係農業社會啦，即係咁，所以就即係好似都要睇個大自然係點啊，好受嗰個大自然個限制啊，世界嗰個限制。咁好多時都係同埋嗰陣時即係啲科技冇咁勁咧，你又唔知點樣即係解決好多問題噶嘛。嗰陣時邊有諗到喺荒漠都可以種到水果啊？而家你定下周圍都可以種到水果，周圍都有泳池，隔離就係個沙漠啦咁樣。即係嗰時冇嘅，咁好多時都係即係受住啲限制啦，或者有陣時都係要聽天由命啊，有咩風災啊、水災啊咁樣。咁所以就係好多鬼神之説嘅。咁啊，佛教嚟到中國其實都係好受到呢個影響啦，會有好多啲咁樣好多鬼鬼神神啊咁樣。咁其實我哋所講嘅佛或者菩薩咧，其實就唔係神嚟嘅。其實我哋佛教係無神論嚟嘅。呢個好多人都即係誤解啊！阿媽你無神論，你個釋迦牟尼咪好似耶穌咁？唔係，即係其實唔係啊。其實但係你又容許我
係講一講，即係好似市民咁提出，喂咁基督教都冇神論嘅喎，即係耶穌唔係神嚟噶嘛，耶穌係人。佢有耶和華噶嘛，佢係一神教嚟噶，佢都係有個神㗎。佢嗰就算係 God 都係天主啫，即係其實係佢冇話自己係神嚟嘅喎，即係如果喺某一個角度，我唔知啊，即係如果喺大眾，即係會即係如果要拗嘅話，可能係可以係咁嘅喎，即係我都冇話自己係神嚟，即係人俾佢嘅尊稱咯，係人俾佢嘅尊稱，即唔係佢自己尊稱咯。雖然我唔係即係耶教教徒啦，咁但係我都唔係，可以講少少啦，即係咁佢都係一定係講係即係耶和華係天主㗎啦，一定係唯一嘅神。咁呢個即係喺舊約嘅聖經啊都講過。咁耶穌係咩咧？咁你都知，即係聖父、聖子、聖靈三一真神。其實嗰個意思就係你話你係神啫，咁你講嘅教義點樣做得到咧？咁咪道成肉身咯，整個所謂嘅聖子咁啊耶穌即係做一個人，用人嘅角度去實行佢所謂神嘅旨意咁樣。咁所以你都可以講佢係即係神嘅一部分嘅，即係做咗世界咁樣嘅地方生存咁樣。咁其實咧佛教咁嗰度其實更加就係完全相反㗎啦，絕對係一個無神論。其實我哋初講嘅佛或者係菩薩咧，就唔係話個天派出嚟或者係咩創世主啊咁樣。咁其實係一啲叫覺者啊，呢啲覺悟咗嘅人。咁正如我即係可能第一集都講過啦，即係我覺得佛教或者佛法啦，其實係佢一種嘅價值觀，一種嘅睇法，一睇嘢嘅角度，係一種嘅眼睛嚟。咁呢一班所謂佛或者菩薩咧，就係佢領悟到應該點樣睇嘢，一個全新，比普通人唔同嘅角度，一啲比較準確啲，或者係可能睇得通透一啲嘅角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叫譬如菩薩，即係其實喺呢個係一個梵文啦，咁譯翻中文其實應該叫覺有情。其實佢係一個有情嘅眾生，不過佢覺悟咗。咁所以咧就唔係一個神嚟嘅。咁但係大家見到話好多咩神像啊、嗰啲相啊、海報啊，或者真係一個像啊咁樣，或者咁你拜佢咪即係崇拜佢咁樣，就唔係嘅。即係其實咧，大家諗下，你屋企會唔會擺屋企人嘅張相？或者你擺下啲你好尊敬嘅人嘅相？其實嗰個係崇拜嚟嘅喎，孫中山啊咁樣。唔係，即係如果譬如拜祖先啦，即係其實如果而家我自己學，因為我上緊堂學緊某一啲文化，係其實即係有啲老師同我哋講，其實如果你喺屋企你拜祖先，其實嗰個係崇拜嚟嘅，嗰個係崇拜嚟。嗱，或者我因為你尊敬啊，或者我再詳細啲講，我點解咁樣講咧？其實佛或者菩薩其實係我哋嘅榜樣，我哋想學佢哋咁樣。每一個菩薩，每一個佛啦，佢所表現出嚟嗰個嘅表現咧，其實係有啲特別嘅特質嘅。譬如觀世音菩薩，佢講慈悲嘅，佢講尋聲拔苦嘅。譬如地藏王菩薩，話呢啲係地獄不空，誓不成佛，佢要救晒所有喺地獄嘅人，佢先會成佛，佢先會得到。譬如大勢至菩薩，講行動嘅，佢講應該係念佛得到嘅，佢講係做嘅。咁即係佢唔同嘅佛或者菩薩咧，其實係代表某一種嘅精神或者某一種嘅優點。咁我哋擺啲像或者係即係啲相喺度咧，其實咧就係即係不停提醒翻我哋，我見到呢個像，我要學佢啊。正如好似你話擺尊山先生張相喺度，你要學嗰個教明精神啊，你要怕佢唔辛苦啊咁樣。擺阿爺啊毛主席喺度，你就係話俾你聽，你唔好學佢啊，你唔好好似佢咁啊。咁其實係類似嘅意思嚟嘅。咁即係 OK 嘅。如果即係你覺得所謂嘅崇拜就唔係即係話我跪低，咁佢耶穌之後俾嘢我，佢都係咁，佢都係咁啫喎。聖母佢見到耶穌，佢要知道愛，其實佢都係咁。係啊。咁所以我唔反對話係擺呢啲嘢嘅。但係若果你係話我拜神或者我拜觀音，你覺得佢會俾啲財富你，或者俾啲可以保佑你啊、福蔭你啊，咁呢個就係迷信啦。咁我諗即係好，我諗佔咗90%以上，即係華人對佛教係在呢個誤解。係啊，即係好多人話跪低，6合彩我嘅下期唔該咁，或者我要乜嘢咁樣，我要乜嘢啊？我又相信其實虔誠，即係而家所謂普羅大眾虔誠佛教徒，就未必去到好似你講咁極端話，一跪低就6合彩下期。咁但係都會有啲保佑，佢哋都係咯嘅。咁保佑可能都係屋企人啫，或者身體健康。咁其實我覺得呢樣嘢無傷大雅嘅。其實係即係無傷大雅嘅。當然啦，即係我覺得你見到佢嗰個
嗰啲像啊，或者啲相一啲嗰個磁場嗰個樣咧，其實你嗰個心情都會好啲嘅。係。咁但係周會記得就係即係唔係一個迷信，即係有啲人可能極端啲話覺得逢係擺燈任何一啲標誌性嘅嘢咧，或者可能有啲人覺得十字架咁你屋企咁你都覺得係迷信，咁就唔係咯。其實嗰個道理就好似你屋企人嘅相，國旗，咁你見到佢你會好尊敬，你見到佢可能會會有咁嘅敬意。咁即係咁嘅意思咯。咁但係我哋話點解話拜相或者拜像會有福德？咁呢個亦都唔係迷信嘅，而係嗰個福德點嚟咧？因為你拜完佢，譬如你拜完觀世音菩薩，你知道慈悲，跟住你出去對人，你嘅寬容一啲，你唔好咁嬲怒，或者可能你嘅心平靜咗，你唔會突然間發脾氣，咁你唔會同人結怨，咁你嘅福德係因為咁樣而嚟，即係你嗰個福德。如果佢唔拜就已經得咧？咁都冇都一樣㗎，即係佢冇拜過就已經得，咁觀音受唔受先？唔係我嘅意思係即係嗰個福德或者嗰種嘅所謂嘅一啲好嘢啦嚇，啲就唔係嚟自於你拜嗰個行為，即係唔係話同你一樣跪低求嘢一樣，唔係話我拜你咁你就保佑我，而係因為我拜完你，我睇完啲相啊，睇完啲相啊，之後我嘅行為有改變，譬如我見到呢個阿彌陀佛之後，我要學佢咁樣，不停幫人。唔係我嘅意思係，如果我冇拜，咁呢個係咁咪？但係個精神係長存喺佢嘅嗰個人嘅心度，而佢又做得到。咁你嗰個心或者唔係嗰個像或者係嗰張相咪喺個心裏邊咯？咁其實都係有嘅，即係一個有形同埋無形嘅嘢啫。佢未必係諗到個像嘅，佢可能佢係崇尚佢嗰種，即係佢欣賞佢嗰種行為，或者佢嗰種慈悲心啫。係呢個當然係一個榜樣啦。所以其實即係佛菩薩其實就唔好嗱一諗係一種即係一個神。去幫你做乜嘢？有啲咩法力咁樣，其實就唔係嘅。其實主要係一個榜樣。你拜佢嗰個福德，其實在於你嘅行為嘅改變，或者你嘅心態上嘅改變。就唔即係如果唔係咧，你求其總之見相就拜啦，咁啊見像就拜啦咁樣。其實你同拜緊一個爛銅爛鐵，你拜緊一張廢紙，其實係冇分別嘅。即係其實天才同白痴係即係你係一個高手，或者定係你係走火入魔。其實係一線之差啫，即係你嘅意思係，其實嗰個信念喺個心裏面，係咪？即係其實大家都可以拜，但係based on你用咩心態去拜，同埋睇下你拜嗰個用意喺邊咯。即係咯，即係你諗係為咗目的而拜嘅，咁你就完全係兩回事啦。係啦，即係我明白，即係其實就係話，其實佛教都係好包容嘅，即係即係唔係話你信基督你拜基督就係拜我，咁唔係啊？我覺得係咪？即係其實只要你係即係同拜佛係一樣嘅心態，即係希望感受到耶穌嘅慈愛或者聖母慈愛，咁呢個係冇問題。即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係咯。其實宗教都係有佢嘅共通點喺度。係啊，不過就始終即係中國社會真係有啲即係朋友都係覺得外國都有嘅，都有啲好偏激嘅天主教徒、基督教徒啦。天主教、基督教成日打仗嘅。係咪都有好偏激嘅？咁個排他性比較大。係啦，都有好偏激，但一樣嘅啫，我覺得係。係咯，即係或者即係揾機會啦，有一集再講下即係基督教同即係佛教嗰啲對比下啦，咁樣或者其他宗教啦對比下啦。